好，各位大家好，廖師傅啊，各位，啱啱亦都新做咗個單位啊，俾大家參考下。呢個係一個23人嘅單位嚟嘅，做一房嘅佈局啊。咁入邊嘅房間係4尺半床嚟㗎，梯級，跟住呢度側身嘅廳用櫃，玻璃趟門啊，廚房，大家都會係咁做㗎啦啊。L 型嘅櫥櫃、L 型嘅醒石台面同埋吊櫃啊，咁L 型嘅做法嘅好處咧，嗱，連道門可以打開佢，入邊放嘢攞嘢空間大同埋方便啊。同樣地都可以做菱形嘅喎啊，菱形嘅話咧就係攞嘢相對，因為門呢度一個門啊嘛，打開入邊空間大，攞嘢冇咁方便咯。但係外觀上好睇啲，即係各有優缺點㗎，睇翻你哋自己中意嘅啫。即係呢邊咧就做多櫃桶俾佢啦嚇，俾佢用。跟住呢邊咧同樣地都係醬油架櫃、吊櫃嚇，全部都有齊晒㗎啦。嗱，客廳位分體冷氣啦，做出嚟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吊櫃、衣櫃、儲物櫃啊，全部都做晒㗎啦嚇。咁跟住咧就係洗手間位啊，呢度7字櫃啦，鞋櫃、獅字櫃啊。咁然之後咧就係雪櫃位、吊櫃啊，呢度係吊櫃。下邊就呢組地櫃、醒石台面、鏡櫃、吊櫃、假天花啊，全部做晒，係啦。咁客戶想舒服啲，所以就唔做玉屏啦，係啦。玻璃趟門打開，4尺半床，啊出入都好舒服嘅，好方便，係嘛？一個梯級行上嚟，跟住就係床嚟㗎啦，同埋4尺半嘅獅字儲物櫃，呢一組櫃就俾翻廳用咁樣，咁做出嚟個效果，如果兩夫妻住嘅話咧，其實都係好舒服嘅，係啦，參考下咯，係咯，如果兩夫妻嘅話咧就好舒服嘅，客廳夠晒大啊嘛。